阿眉，你做咩啫嚟㗎？你扯啦！我做錯咗咩嘢先？你冇錯，你對我好好添。不過我而家唔中意你啊！大家都唔啱 feel 嘅。咩唔啱 feel 啫？我可以改嚟就你㗎嘛？就你老母啊！一個 AM，一個 FM， 大家都唔啱 channel 嘅。我可以轉 channel 㗎啫。真係老母啊！我哋願意盡啊！咩？船夫，兄弟，即刻同我追華府隻官船。好啊！嚟，好聲好聲。啊，公子啊，你啊真係識貨啦！咁多船唔揀，你揀中我呢隻船，我出咗名夠快嘅，係嘛？喂，呢個船沉緊啊！你係啊，沉得快啊嘛！屌你搞啲咁嘅嘢，我趕時間噶嘛，大佬。睇你個樣梗係追秋香姐啊！你又知？你啲咁嘅富家公子，我年中見唔少啦，不過淨喺華府門口啄下揾唔到食嘅。咁你有咩好橋咧？你要諗辦法混入華府至掂噶嘛！你講一兩條橋嚟傍下身好橋唔喎。係冇，睇你識唔識做。橋話點好咧？咁你聽住咯喎！李立池，咁醫生咪好慳功夫，連窿都開埋啦，咁樣雙筷子一夾，咪成條橫鴉腸夾出嚟。錯啦，醫生唔係用筷子，係用鉗。係喎，順手幫你連埋針，咁就冇事冇幹咁行翻出嚟啦。錯啦，我要趕嚟呢度，所以偷走出嚟。針係我自己亂。哦，仲識亂針添啊！咁你棚牙係咪自己搵個錘仔揼咁揼翻平噶係嘛？錯晒啦，取下人都估到，其實我用個燙斗燙翻平佢。你冇下話錯先得噶，你橫掂都係亂噏嘅啫。你俾次話啱啊，你俾我啱一次咁多啊，你俾翻少少面我啦。面就梗係應該俾啦，但係有陣假咧，就係自己嗌嚟丟嘅。旺財，姐姐，我嚟先噶喎。呢個唔係先後問題嘛？係咯，人哋死6件，你先死得嗰1件，我都好想幫你啊，但好難做噶嘛。但係我都慘噶嘛。咁你咩慘嘢？你晒埋出嚟啊！咁我你睇我幾日冇剪指甲，捆晒黑邊噶啦，唔通咁都仲唔夠慘咩？旺財，你唔好死啊！旺財啊，你跟我咁耐，對我有情有義，肝膽相照，但係大佬未曾俾過一餐飽飯你食，我對你唔住啊！小心啊！哎呀！小強你點啊？小強你唔好死啊！小強，我同你相依為命，同甘共苦咗咁多年，已經當你係我親生骨肉咁供書教學，估唔到今日白頭人送黑頭人啊！陳百祥，我哋捉韋小寶監察先。又係我。你隻眼神咁無良嘅，你想點啊？喂，偉大，你唔係咁睇我嘛？我義氣干雲，對你嘅景啊有如滔滔江水，你連綿不絕，有如黃河泛濫，一發不可收拾。死仔仲講你賣友求榮，冇義氣。唔係你偉大，一個死好過兩個死啊！最得係有我同你拜山嘛。老友，冤有頭債有主，你以為同你帶得出嚟？呢個只係我嘅廬山真面目。哦，你家陣先好樣好多。喂，係咪好樣個以前啊？係。喂，既然大家識得嘅，二口六面講清楚冇事啦。多龍，我哋走啦。喂，先生，你兩個識啫喎，我唔識你喎。教主走先。哇，你玩到咁準你，冇乜特別啦。喂，李彼得，話咪話冇，你兩個跪在地上，所因何事啊？我哋拜大佬啊！區一個書童，何德何能做人大佬啊？再有無德無能，只係開下玩笑，望老師見諒啊！唔係啊，華安，我哋跟硬你噶啦。年青人，你夠膽叫我啲僆？你邊度噶？未請教，教上教，先請而後教，後教而先請，先請而先教，後教而後請，再請我就教。唔准教！我本身原籍泗水，現為華府首席西賓，手執一把扇。你係咩部門噶？我原籍蘇州，現任華府一件迷途小書童，門前一對雙花齊眉君。嘿，你大我啊！哇！我左邊龍，右邊虎，老藕在腰間，龍頭在心口，人擋殺人，佛擋殺佛。好。